好啦，咁咧呢個 video 咧主要係講緊點樣可以將啲 product label 咧就編出嚟嘅。咁咧就假設我哋已經入咗嚟呢個後台嘅網頁啦，咁我哋喺 product 嗰度咧撳翻呢個 all product 咧，咁去翻呢個 product list 啦。咁咧假設我哋想將頭呢幾個 product 咧就編出嚟做 price tag 咁樣啦，咁我剔晒佢。然之後你會留意到咧上面有個 product label 嘅掣嘅，咁我哋撳一撳。咁你就會見到咧，佢會出一個好似 price template 咁嘅嘢啦。咁其實咧 by default 佢哋有一個 A4 size 嘅 paper。咁呢個 barcode 裏面咧就好似我哋咁啦，揀翻我哋嘅 SKU 啦。OK，91 咧其實你可以任意選擇嘅，佢俾好大程度嘅 flexibility 嚟去改嘅。咁譬如91我哋係想要個product 名啦，可能92我哋想要嗰個regular price 啦。咁 product ID 我哋唔需要咁複雜啦，可能 not selected 空咗佢啦。category 我哋可能唔需要啦。咁咧，其實如果你撳 create 呢個掣咧，一撳咧，你見到佢就 generate 咗一啲 price tag 出嚟，咁我就可以撳 print 咯。撳編製之後咧，咁我哋就好似平時咁開個 printer 就編一張 label 出嚟剪啦。